喂，白維安，你好過分喎！過分？我做錯啲乜嘢啊 OK， 搞掂，可以啦。係啊，我家姐咧，佢哋咧去咗韓國影婚紗相啊，好靚噶。咁我哋去邊度好啊？我已經睇咗噶啦，你睇下。喂，話時話，冇啲咩 job 彈啲過嚟啊？有啊，實有嘅。不過睇下你夠唔夠薑嘅啫。黐線，點會唔夠薑啫？啊，點都要面個試先。簡單啦，咪又係化妝。咩嚟㗎？針筒？點解裡面有針筒㗎？頭先放錯咗咋啲人。揾識放生去亂咁放嘢嘅咩？點解你會帶2個化妝箱出街㗎？哦，因為啊，你咁快就走，唔等埋啲家屬。因為趕時間啦，有嘢再 call 我。你真係咁介意？係啊。